咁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就會開封兩包聖劍時代港版嘅，有用到抽卡術啦。咁一包開，一包未開。呢兩包開晒啦，咁睇翻先啦。係金牛嘅，咦係攝咗，跟住仲有一包嘅。咁咧，老闆開新盒咧，就俾我抽走咗啦，係啦，冇揭。咁咧就仲有呢兩張嘅，係啦，是。咁咧，然之後就開啦。咁有包開咗，呢包開咗。就啱啱咧就有人叫我開咧，咁結果咧俾佢開晒。咁咧好彩有一包未開，呢包就劍聖啦。咁咧呢包未開嘅，用到抽卡術嘅，未開啦。係啦，咁而家開封啦。經過上次爆盒嘅慘痛經歷咧，我已經學識咗點樣抽聖劍時代啦。咁咧，所以就應該會中 X 嘅。黑蟲喊出嚟啊！屌，又中3個頭。唉，算。唔瞓。我想用箭，我想用咩？黑蟲。唉。係啦，咁就中咗呢啲。咁咧非常之有趣咧，就係咧呢4張嘢咧都係紅同紫嘅。咁啊係啦。咁呢4張咧就有人收咧就放嘅，睇下有冇人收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4張嘅嗰晚啦。咁啊，唔好話叫我教你抽卡術，我唔會教嘅，你自己學啦。咁原因都講過好多次嘅，其實。咁開封完畢。咁雖然上次爆盒成績就唔係咁好啦，咁但係就其實可以學識到點樣抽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咁上次爆盒都唔係白爆，唔係白爆㗎。係啦。咁啊，開封完畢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